大家好，我是圣童精生嚟两，喺我身边嘅系呢个圣童精菠萝包，我哋系两个 PK。咁我哋今日呢一个齐来关心圣童精咧，我哋要关心嘅就系呢个好多元嘅性别议题啦。咁即系众所周知，其实我系一个 gay 啦，咁样我都系一个同性恋啦，咁样。菠萝包，你对呢一个嘅性别或者一啲性小众嘅议题或者一啲嘅群体，你有啲咩嘅睇法咧？即系首先撇除我哋系 PK 嘅身份先啦，因为始终我哋都系一个独立嘅个体。咁其实我而家所讲嘅嘢咧，就唔代表我父母嘅。咁如果唔系啲人就话：哎呀，我见到你段片啊，新年我为你祈祷啊！对于我嚟讲，我会觉得其实呢样嘢系可以浮动嘅。咁我觉得其实性倾向系fluid 嘅。我嘅理解就系每个人都系双性恋咯，而只不过系你可能偏向中意男仔多啲，或者偏向中意女仔多啲，但系呢个情呢、這个计系可以因住唔同嘅时间嚟到喐嘅咁样咯。即系你都系会以一个性倾向系一个大嘅光谱嘅。嗰、那個意思喺度理解，即係可能人就係其實好絕對嘅同性戀或者好絕對異性戀咧，係好少數嘅嗰一類嘅人，即係可能大部分人都係遊走喺呢一個比較中間啲嘅嗰個光譜嘅位置咁樣，所以你都會形容係一種比較流動啲嘅一個性傾向嘅嗰個狀態。咁我都會想知道你會點樣去到當初嗰個理解，我就知道好似未必係咁樣啦。咁其實有啲咩嘅事情？你經歷到令到你又會有咁嘅改變呢？我由细到大咧，都系一个几，即系或者系对于呢一个嘅性别话题系几传统嘅屋企长大，而我去嘅学校啊，都系传统嘅教会嘅女校啦，所以其实一路听听埋埋都系好多系耳濡目染咁样，灌输咗俾我个家庭嘅概念或者一个 couple 嘅概念系一男一女咁样咯。有咩改变就系、是、咁，我读女校啦，其实有好多可能系 TB， 即系所谓 TB 啦。跟住或者系学校入边嘅 couple 啊，或者喺学校入边有啲咩风头等啊嘅女仔咁样，我唔系话接受唔到嘅，而系觉得呢样嘢好新鲜，即系我未见过咁样啦。后尾先至慢慢接触到，就话其实我其实有同性恋呢样嘢咁样咯。跟住大个少少咧，我觉得最印象深刻咁啊，嗰阵时去咗一个朋友嘅屋企啦，咁嗰个朋友咧就有客人。咁嗰个客人咧系两个男仔嚟嘅，即系我就话：哦，你哋过嚟玩噶咁样啦。跟住佢哋话：哦，唔系啊，我哋过嚟结婚嘅咁样。咁嗰阵时我系14岁啦，跟住我系完全未接触过同性恋者嘅成人嘅 couple。咁我俾个反应咧，我就话：哦，咁样。跟住然之后就：哦，好特别啊咁样啦。但系其实我唔系咁样嘅意思嘅，但系我由细都冇接触过同性恋者，所以我先至俾咗呢个咁样嘅反应啦。跟住大个啲就系、入 U 咁就身边好多同性恋嘅朋友咯。咁听落其实都系你细个都系一个比较基督教嘅文化嘅一个成长环境当中啦。其实都系一个好，即使唔系一个好反同嘅氛围，但系其实都系一个好异性恋主流或者系异性恋制嗰个文化啦。当道嘅一个嘅成长环境当中长大啦，咁令到你改变嘅嗰啲契机都系你接触到一啲异性恋以外嘅朋友啦，即使系你中学嗰一啲，可能就系嗰个唔系咁女仔样嘅女仔啦，第一个位就系、是，第二个就系嗰对嘅gay couple 啦，第三就可能你大学入边就真系遇到好多啦，黐线嗰啲。啲基佬多到湧曬出嚟咁滯啦！我係想話嗰陣時入 U 咁，你知啦，齋校嘛，中學咁跟住諗住，好啦，入 U 咁可能會識到啲男仔，哇，識親10個咧，有8個都係 gay 噶咯。都係講緊其實所有一個性小眾嘅 come out 係好重要咯，即係見到其實你一個嘅出櫃俾人知道啊，原來呢個世界或者原來我身邊就有同性戀嘅嗱咁樣，即係呢個係會真係改變到一個人嘅睇法啦，係可以係。咁當然改唔改變到就係真係視乎嗰個人啦，咁樣即係可能咁啱阿菠蘿包就改到，咁你可能遇到一個係阿康桂華，你嗰個遇到嗰個係啊係啊邊個，我唔記得叫咩名啦，咁即係你遇到一啲咁嘅咁頑固嘅基督徒嘅時候，咁就可能難啲啦，就真係可能一個性小眾嘅出櫃係會增加咗呢個世界某一個人去到改變佢對性小眾嘅態度嘅一個嘅機會咯，咁我覺得係神奇嘅。繼續想講落去就係、我知道你而家就
你有男朋友啦，咁樣我都知道每一個人咧，其實喺佢當初點樣發現自己嘅性傾向嘅時候咧，都係一啲好得意嘅經歷啦，都會係。咁我想問下你嘅經歷又係點咧？我記得好細個睇《美少女戰士》嘅，你有冇睇過？我嗰、那個我都有，但係我嗰年代係《光之美少女》入邊咗係 Fifty Q 啊。唉，咁唔係同一套。其實我哋差唔多年紀嘅。我睇《美少女戰士》啦，咁啊，其中有一對係 couple 嚟嘅，綠色頭髮海王星個女仔，跟住同埋啡色短頭髮冥王星個女仔。咁咧嗰陣時我就覺得冥王星個女仔咧，好型嘅。咁我亦都覺得咧海王星個女仔好靚女嘅。咁嗰陣時咧，我係即係小朋友嗰啲。所謂中意佢哋咁樣啦，跟住同埋可能睇卡通片，啲小朋友會討論一下，即係呢個卡通片邊個邊個，即係邊個邊個角色啊，或者呢個電視劇你中意邊個邊個邊個靚仔啊咁樣噶嘛。我冇乜覺得邊個靚仔啦，而係我次次都係會好覺得嗰啲女仔好靚咁樣。之後到中學咁啊。我一到女校啦，咁就我頭先都講啦，就話有啲即係比較出名啲嘅。TV 女仔咁樣，咁我都有仰慕佢哋嘅，即系唔係講話中意啦，但系咁你知一個個低 form 都係會咁樣仰慕啲高 form 噶嘛，尤其如果佢哋係嗰啲 sports team 咁樣，咁啊後屘有啲同一啲女仔比較熟啲啦，有時候會覺得同啲女仔有啲過電嘅感覺咯，咁啊後屘有一日咁我媽有問我就話我唔知點解會咁樣問我啦，咁佢就問我你係咪中意女仔噶咁樣。我記得嗰陣時係冇好肯定咁樣答嘅，因為我嗰陣時我咪話我有即係有同女仔有過電嘅，但係冇即係好認真咁樣去到追索呢個問題，但係我有懷疑，即係可唔可以講懷疑，即係會有少少疑問啦咁樣，我答唔到佢呢個問題嘅，咁我就反問翻佢，咁我就問佢如果係咁你會點啊咁樣，跟住佢嗰陣時就答我話我會趕你出屋啊，財政封鎖啊咁樣。跟住之後就完咗啦，個話題完咗，我都答唔到佢咁樣。後屘就去咗外國啦，我嗰陣時咧 YouTube 就猛彈嗰啲 come out video 俾我睇啦，咁喺度睇，嗰陣時我都有諗下，其實我係咪中意女仔？因為嗰陣時我係好耐都揾唔到一個中意嘅男仔嘅，跟住而我都冇對男仔有啲咩興趣咁樣啦。咁啊，一路睇嗰啲 coming out video 啦，咁一路睇咧，一路喊咯，就會後屘都冇乜咩點樣一個結論嘅，因為我始終其實我冇試過同女仔有啲咩發展嘅，即係我都會覺得性傾向係一個可以浮動嘅嘢咯，而咁之後後屘就遇到我依家個男朋友咁我只可以講話我依家嘅伴侶係男仔咁樣。咁所以你其實都會喺自己嗰個 self identify 嗰度，你都會定義自己係一個。我谂都可以嘅，因为其实我都会有即系中意女仔嘅感觉嘅。当然啦，咁我而家有男朋友，咁所以我都会中意男仔嘅。因为有啲人佢哋就话你未试过，你点知自己系唔系啊？咁样。咁其实我真系未试过嘅。咁但系如果你系夹硬要塞个 label 俾我嘅话，我会觉得咁，因为我都系有能力中意女仔嘅，而同时间我都有能力中意男仔嘅。咁如果你係要一個標籤嘅話，咁我係一個而家有男朋友嘅bisexual 咁樣咯。係，因為我聽到係你都係會其實都可以受無論男性定係女性嗰、那個，你會有情感上面被吸引嘅嗰個位啦。咁係咯，即係嗰個位雖然係其實唔需要一定係要你有嗰、那個即係經驗過你先會知嘛。即係即使我咁樣，我以前未肯定自己是同性戀的時候，我都會知道自己是喜歡男仔嘛。咁調轉翻嚟講，異性戀佢哋都唔需要即係同異性咁樣拍過拖戀愛過先知道自己異性戀，即係唔係㗎？咁我叫我嗰啲長期單身嘅 friend 情何以堪咧？大佬真係咁啊！我哋單身喎，你鬼知你係異性戀啊？你又唔知咁樣，鬼知可能你係 gay 嗰啲，你係 les 嗰啲，即係你都講得好啱嘅，就係、是、有時候唔需要一定係特別，即係 set 一個標籤。俾自己咁樣先係叫做最好最理想嘅狀態嚟，咁但係即係你都知道啲觀眾咧，即係有啲好多基督徒，即係你好需要即係將人分門別類咁啊，就係你一定係呢個，你一定嗰個，你一個，咁佢哋先會覺得啊，咁我就舒服啦，我就覺得好啲啦，好過啲啊嘛，咁所以我就會有。我們大家都是罪人，不要分得這麼細吧。啊，命咁都要。
Hallelujah！ 如果要去到总结我哋呢一次嘅呢两个嘅集数啦，或者呢两次我哋两个 PK 嘅对话，我会觉得系我哋嘅父母都几失败嘅，其实都即系你作为一个牧者，但系教到两个咁乱嚟嘅不知所谓嘅仔女出嚟，真系一个。以傳統基督教嘅定義嚟講，真係好失敗嘅，佢哋真係。咁我諗我哋又唔係即係唔係淨係得我哋兩個係咁嘅，我諗。咁係啦，即係希望喺後來可以發掘認識到更加多，即係組成聯盟啦。咁跟住之後就搞個記者招待會啦，嚟咗。應該係，只不過啲人會 expect 咗，即係所謂 PK 就係要有點樣點樣嘅形象，但係我諗。在現實生活中很多不同的 PK 都真的不是一個很典型的小時候回教會大個好了做一些跟教會有關的工作的人，即我認識的都是比較多大個即猛地會很罵基督教啊，或者即很對這個宗教都是比較多反感的，即即使說不同類型的牧者仔女都好，但即你願意站出來說你對這個基督教的觀感，其實你都會有嗰個風險去牽涉到自己嘅家長同埋講嘅時候，咁但係我覺得即使你知道有呢一個嘅風險嘅時候，你仍然願意站出嚟去到講，就係其實我而家就係咁樣睇基督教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勇敢嘅行為，同時都係我會 identify 呢一種都係一種出櫃咯。但係呢一種唔係一種關乎你嘅性別嘅身份嘅一種出櫃，而講緊你係好。肯定或者好擁抱、堅定自己嗰個立場，堅定自己嘅想法，跟住去到好勇於講俾大家聽，唔怕就係、是，係啊，我就係咁樣諗啊，咁又點咧？咁樣即係我會好 appreciate 呢一種嘅行為咯。咁所以係咯。係啊，雖然你頭先講笑咁講就話我哋阿爸阿媽好似失敗咁樣，但係我諗都想自己嘅仔女係一個非常之滿分嘅 PK 仔女咁樣。但係咁始終我覺得人都係獨立嘅個體嚟嘅，即係唔講話信仰。就算你政治都好啦，你咁你阿爸阿媽做狗，你都係狗咩？我哋係另一個字面意思上嘅滿分 PK 仔女咯，係一個滿分嘅 PK， 都係啱啱，係咯，即係我覺得要分得清啲嘅，即係你還你阿爸還你阿爸阿媽咁樣咯。今日就真係再一次感謝阿菠蘿包你接受我嘅訪問啦，唔使客氣。係啦，咁希望之後有機會可以再，我都唔知啊，有機會可能。即係你而家就係身處喺外國啦，所以就我哋一定要用呢個形式去到交流咁樣。但係啦，希望之後有機會再可以同你合作啦。好，咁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見啦，拜拜。好，拜拜。